Hello，各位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的士佬日常咁啊！今日11月16號星期日啦，時間嚟到早上6:45啊！係啊，6:45啊！咁啊，今日就特登叫我夜間就7點前交架車俾我就得啦，因為尋日都真係好鬼攰啊！咁啊，索性瞓晏少少啦，咁啊叫佢晏少少交架車俾我咁啊。可以話係雙贏啦，但係我自己都好明白嘅，就會係星期日你一咁晏開嘅話咧，咁啊基本上咧你都唔使旨意做到幾多生意㗎啦。今日咁啊，今日咧目標好簡單好清晰啊，做到1000蚊都偷笑啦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嘅目標。咁啊，仲要係呢個男人係截車嘅，知唔係？咁啊，依家就都係兩樣嘢啦，一係碌，一係食早餐，係得呢兩樣嘢可以做嘅，即係依家呢一刻嚟講，咁就即管睇下有冇嘢做下咯，有嘅梗係做啦，冇嘅就點做咧？係咪？咁啊，唯有去食個早餐先咯。咁啊，相信尖沙咀嗰邊你想標個美會都基本上都難嘅。我出到去都應該過咗7點添，咁所以就應該唔會再出去嗰頭。咁啊，旺角就可能會去下嘅，咁即管睇下咯，都係。咁啊，依家稍微碌下先，我哋轉頭先再講啊。時間嚟到1點半啦，哇！經歷咗咁多個鐘頭之後咧，咁今日嘅成績暫時嚟講，喺我角度嚟講都尚算可以嘅。咁啊，唔係話好差好差啊！咁啊，今朝一早咧，一轉入裕華街咧，其實就即刻上咗個客，就話去龍崗道啊。冇錯，你冇聽錯啊！九龍城龍崗道即係麥當勞嗰度。咁啊，去完龍崗道之後咧，咁啊碌到落太子啦。咁啊接咗個客喎，咁啊去到太子。咁啊，去到太子之後咧，係啊，點解頭先窒一窒咧？係啊，啱啱睇緊個 order，咁啊，諗住接嘅時候就接唔到啦，今晚冇辦法。咁咧喺太子旺角警署嘅後面咧，咁啊接咗個盲盒，咁就入咗亞博。咁去完亞博之後，例牌啊去個廁所先啦。睇下你想喺邊度去啦，亞博去又得，酒店去又得，你去港珠澳去又得。最後我係揀咗港珠澳，因為落完客之後我要翻去亞博嗰邊嘅話咧，咁其實就有啲困難，咁啊所以冇去啦。咁啊酒店啊排滿車，最後啊供咗去港珠澳度去啲流動廁所啊，唉真係冇計。咁啊去完呢個廁所之後咧，咁啊即刻劈翻出嚟噶啦，都費事喺度再等啦。咁所以咧就立刻就出翻嚟，咁啊一出翻嚟入到大角咀就喺晏架街上咗個客就去京士柏，咁去完京士柏之後咧，咁啊即刻落金魚街食早餐啦。咁今日咧細佬我咧又戴咗頂帽，咁啊一戴咗頂帽之後食嘢嘅時候諗住除一除低佢啦，俾個頭唞下氣都要啊，如果咪甩鬼晒啲頭髮都唔知點算。咁啊除低咗頂帽之後咧，唔記得攞翻走，唉！你話係咪低能啊？咁跟住我本身已經翻到嚟鑽石山噶啦，跟住又要接咗支單，諗住出翻去勝利道，即係喺金魚街附近啦。咁啊掂個碌蔗啦，點知個客唔出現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咁啊焗住吉住車咁出翻去，跟住攞翻頂帽之後就又俾我碌下，唔知點解又碌翻嚟咁樣。咁啊碌到翻嚟咧，今次就雙鳳街海關宿舍，咁啊過去 D2 Place，咁啊85折嘅。
咁碌到翻嚟咧，原來係又唔響機，又冇人截車，總之係靜到嘔。我本身對今日都係冇乜期望咁樣啦。咁啊，去完 D2 Place 之後咧，就又去多個廁所啦。咁啊，一去完個廁所出翻嚟，即刻又接多單㗎，盲盒啊落匯璽。咁啊，匯璽之後接個預約 order 啦。咁啊，預約 order 喺南山村出發，就翻去呢個學校村。咁結果我又翻咗嚟慈雲山附近啦。咁啊，去完學校村之後咧，就開始嚟啦，啲單就接住咁做啦，都未停過啦。咁啊，首先翻咗去呢個慈康村，咁啊上咗個客就落去德福花園啦。跟住原地再跳個客上嚟，就先去德望，再落美麗華。咁啊，一睇到呢啲單啊，梗係精神晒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做埋呢單啦。咁啊，做埋呢單之後咧，原地又再上客喎，美麗華原地。今次去翠桃角喎，喺麗城隔離灣景對面咁樣啊。總之係去翠桃角。咁啊，十分理想啦，係咪？但係點解依家我又喺蒲崗村到鳳德村呢啲位咧？咁啊，因為咧，我啊接咗個85節翻咗嚟荷里活廣場，今次就喺新麗苑嗰邊就過嚟，咁所以咧，咁啊十分之理想啦。咁啊，成個上晝咁樣做一做咧，咁啊都還好嘅。但係細佬依家又肚餓啦，係時候要去食嘢。咁啊，我哋食完嘢先再講啦。不過今日朝早最低能，其實都係你漏咗頂帽喺餐廳，要咁樣吉住出去攞完之後，又係冇生意咁樣吉住翻嚟呢一邊，所以就真係都幾灰嘅。如果唔係做嘅話，就絕對唔止係揾緊呢個數啦。所以咧就真係，唉，難搞啊！而家就去食啲嘢先啦。咁啊，快手食完個晏，跟手就繼續做嘢，希望揾多3-5嚿咁啊，最後啦。我哋轉頭再講啦。時間終於就嚟到2點半啦。咁啊，結果都係未食嘢啦。咁啊，因為頭先上到旭華街咧，咁就咁啱有人上車，咁啊真係不得了。去咗呢個牛頭角道馬蹄徑附近就落車，咁啊俾咗7個10蚊大餅我，咁啊70蚊免找，咁啊依家個散紙兜就多咗7個10蚊啦咁樣。咁啊跟手咧，原地上個客就上安達臣嗰個安盈村定安盈苑啊。咁啊呢一單啊得意嘅。因為咧，咁我上到去安漁道啦，咁啊就接咗個85節出翻嚟黃大仙啦。That's why 點解我依家喺現松山啦？咁啊，點解話呢一單得意咧？咁啊呢一單去到安盈嗰頭咧，咁啊有盞燈，咁就過埋最後嗰一盞燈咧，我先至轉到入安盈嘅。咁但係咧，嗰盞燈就長期都停喺紅燈。咁你當 T 字路口咧，我哋轉左嘅，咁我轉完左之後嘅對面線啦，都係唔轉燈啦。咁即係我哋兩邊線都係冇，一路都係停喺紅燈度，係冇走過㗎吓。係啊，係完全喐都冇喐過啊！嗰盞燈，咁啊等咗5分鐘佢都唔喐過，下就哇等咗成5分鐘喎，都唔轉燈喎。咁啊點算咧？咁啊〜呢個時候我見前車都開始自己走啦，咁啊我都跟住一齊走啦。咁但係喺呢一件事上面，到底咁樣做啱唔啱咧？我唔清楚啊，我唔鼓吹大家衝紅燈。但係如果換轉係你的話，你遇上呢一個情況，紅燈一路都唔轉，死都唔轉噶啦佢。咁你又會點做咧？你會繼續乖乖地喺度等佢轉燈啦，定係索性俾油走咧？咁咧，不妨喺下面大家留言討論下。呢一個情況真係其實比較特別啊！咁唔會成日遇到，但係今次竟然俾我遇到啊！真係搞笑。
咁啊跟手做完呢一單之後，就頭先講啦。咁啊喺翻附近啊上個客就85折咁樣落咗嚟黃大仙。咁而家就又準備出翻去啦，又上翻旭華街。我本身呢度都可以食嘢嘅，但係我想上旭華街食多啲咁啊，所以依家我就要開車繼續出發啦。咁我哋轉頭再講啦。時間嚟到4點鐘，即刻收得工。係啊，冇錯啊，收工啦要。咁所以依家就嚟排下麗港城呢邊入戲啦。咁啊，話說頭先拉屎一單就喺海關宿舍啦，又喺海關宿舍。咁啊，上個按表收費又過咗去匯景。咁啊啱晒啦，過得去匯景，咁啊順便落嚟呢度排隊入戲，跟手抹埋車啊收工。咁就今日就大功告成啊，功德圓滿啊。咁就今日嚟講咧係遲咗嘅，咁啊變相係做唔到最早嗰一 part 啦。咁做唔到最早嗰一 part 就都唔緊要啦。咁好彩後尾好彩咋，真係都叫做追得翻咁啊！啱啱開始10點打後咧，就開始湧出嚟啦啲單，咁啊 keep 住不停做，不停做，不停做，不停做咁樣，咁啊做到冇停手啦，咁啊搞到2點幾咧先食嘢，咁啊食完嘢之後就咁啱就過到嚟匯景，咁就好彩啦，都係今日成日最奇葩都係嗰盞唔識轉嘅紅燈啦，真係俾佢玩死啦！臨離開安營嘅時候，前面2部巴士頂死晒啦，咁最後其中一部都頂佢唔順啦，咁啊都照衝燈走啦，咁但係嗰個時候就大家都唯有係咁樣走，咁啊衝出去之前就唯有小心啲咯，冇辦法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而家就都要離開啦，係啊，要離開要收工啦，咁就。希望明天都會好似今日咁樣啦，都係單接單咁樣不停係咁做啦，做個唔停手咁啊最好。但係最希望都係聽日自己知醒咯，真係咁啦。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多先，我哋明天再見啊！咁喺再見之前記得訂閱同埋撳個鈴鈴，每一次出新片你先睇到。咁仲有就係 comment like share，就係咁多。我哋明天見，拜拜。